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16 AI 嘅頻道啦。我係16，先同大家講翻聲，唔好意思先，因為呢條片咧其實好似都遲咗2日出。不過 anyway 咧，呢一個消息咧就係關於 Google 嘅 AI Plus 啦、Pro 同埋 Ultra 嘅 plan 咧係可以俾到香港嘅用家咧去 subscribe 嘅。雖然咧你就咁 search 嘅話咧，佢而家仲會話你係不適用於你所在嘅地區啦。咁但係 anyway 咧，其實而家應該係真係可以開放到俾香港嘅用家去 subscribe。咁去翻 Google One 嗰度揾咧，咁其實就可以見到呢啲 plan。但係咧呢度有個小 catch 啦，其實佢入邊包嘅嘢咧講緊係一啲 Gemini 啦，係一啲即係會個用額會高啲啦，可以用到佢一啲 image generation 嘅 model 啦，或者係其實主要都係圍繞翻去用額嗰邊嘅。咁其他嘢咧Flow 啊或者係 Producer AI， 老實講我自己都未用過咧，同埋都一啲普通用家咧都未必會接觸到。而喺呢度咧同外國嘅 AI Pro 嘅 plan 去比嘅話咧，其實好似咧係少啲比較緊要嘅嘢。咁就望一望翻呢一邊咧，其實以我所知咧，外國嘅Google AI Pro 嘅 plan 咧，亦都係即係絕大部分人會睇嘅 plan 咧，其實佢會包到 Anti-Gravity 啦。即係Claude Code 嘅競爭對手啦，同埋我哋上一條片之前有片講過嘅 Notebook LM 啦，係一啲比較一般打工仔會比較實用嘅工具啦。之前都有片係講過教大家點樣去用呢一個Notebook LM 嘅。但係呢一部咧睇而咧香港版嘅 Google AI Pro 咧，似乎咧就兩樣嘢都冇包到。反而比較吸引嘅會係一個storage，因為佢而家講緊150蚊一個月嘅話咧，其實都有5TB 嘅 storage。呢一個咧應該係試用期之後嘅價錢嘅，而家出邊咧應該係做緊咧，好似係79蚊啊。咁但係 anyway，同外國嘅 Google AI Pro 嘅 plan 去比咧，其實就感覺上唔係真係咁吸引。反而咧，如果你係想訂閱 Google 嘅嘢嘅話咧，其實即使你1蚊都唔俾都好啦，其實都已經可以用到 Gemini。同埋咧，如果你係俾一個普通用家啦，你會或者你係對一啲寫 program 係冇乜要求嘅話咧，其實咧喺呢個情況之下，你訂閱Notebook LM 咧一個 standard 版咧，好似仲 make sense。嗱咁你2TB嘅 storage 都非常之多啦，同埋你會有一啲 custom 嘅 domain 去俾到你啦，跟住 Gemini 嘅 access 咧又會多咗啦，同埋最緊要咧你可以使用 Notebook LM。但係咧 whereas 你如果訂 AI Pro 嘅話咧，你香港版咧就似係一個閹割版咯，你係冇呢一個 function。咁同埋一啲其他 Office 會用到嘅工具咧，反而會包咗喺呢一個Google Workspace 入邊。所以咧就我自己個人認為啊，其實呢一個香港版嘅 AI Pro 咧，或者你其他 AI 嘅 plan 咧，暫時嚟講唔係太吸引。但係會唔會睇下佢遲啲咧會開放多啲功能咧？咁就要拭目以待啦。呢條片咧就好短，同大家 go through 咗呢樣嘢啦。先同大家都係同大家講翻聲唔好意思先啦，就因為呢條片咧遲咗少少出。咁但係 anyway 自己去做翻呢個決定啦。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即係 click like 啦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thank you。